各位咁睇我哋一人今日嚟拍，我先發現原來唔記得咗咁一啲怪數咯，咁所以就想整翻把劍。咁上集咧，個大題啱笑咗，咁呢兩本書咧係三蚊紙加皮夾，冇錯，殺咗兩隻牛。咁然之後要再加下就咁樣揼下。不過佢一個喺度唔需要咁樣鬥。咁我哋依家就進行保險同埋分集團手冊，有垃圾，先清個背包先。落到寶石，咁我睇下先，寶石嗰邊點咧？咁我喺上集又睇到有啲事。哇！咁然之後呢度，呢個都係存。咁然之後説明我當初係冇整到嘅，而家補翻。咁呢兩集其實同一集一拍啦，同一日。咁好啦，今日咧我哋係整象牙同埋我哋裝備。嗱，終於啊！咁首先我哋都要整象雲啦，我覺得傳咗晒得啦。咁首先我哋要起個新嘅爐先。咁上集俾大家睇過啦，燒咗超多冰。首先先整翻嗰個工場嘅儲存槽。咁然之後咧，我預咗超級多，要11個。有11個再多啲，18個。好，整多個。咁我準備我合一合先啲材料。起住先啦，唔夠再合。所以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不如換個位。換個位。我哋咧有成日起好啦，咁呢度3、4、5、6、7、8、10、11，呢度打橫嘅7、9、10、11，然之後將個圍打，我就要呢個咁大，咁呢度放一個咁樣啦，咁即係咧有限嘅材料就。然之後打一層就咁樣整住先，啲材料有限，又唔係有限嘅。
所以咧，我就係諗功課咧，就係一邊做呢個，剩低有啲邊咧入咗呢個玻璃好難拎，之後再換啦。需要。咁然之後咧，到側邊放啲小磚嚟。都唔好舊啊！睇下要去攞招去做。順便整埋啲沙博，方便啲。沙博咁點整咧？沙博？再將嗰啲嘢分解。順便攞埋啲招食。啲玻璃咧多啲。要食先。呢度點攞咁樣放？
邊啊？咁唔知喺度要整乜咧？台，我要整超多張台。啱啲排全部都係8+9=10。都有要擺翻入燒。多兩個算。整下呢啲先。咁整啲管道過去啦。咁整得低就可以長白啊嘛。整多啲。要2條，所以就冇合晒咧。雖然擺喺呢個爐度先啦，都得。應該燒咗。搞整多少少。咁佢做咩？咁整翻個都嘅一個仔，因為呢個我諗嘅爐應該係唔會再加高㗎啦，呢個，所以就拆咗佢啦。咁然之後就個轉排出口，然之後咁樣呢一個啦。好難睇啊！咁就咁咯。好啦。因為舊嘢點用咧？好好笑。我唔知點用咧。咁我諗要收個入。咪先。最尾要改收尾嘅話，疊一層先係啦。佢仲有起碼係7，夠位嘅。咁收尾嘅話咧就比較麻煩啲。咁點收咧？封頂。我都唔知
知點解，我都唔知個爐有幾大，超級大啊個爐。收尾，會好着。我流磚呢？唔係咁細頭我去燒。原來係我以為係其他嘛。哇！唔緊要，係好死我。頭呀有風扇啊！超級大。超級大嘅一個浴帽，笑死！好鬼大，不如咁啊，我將嗰啲容器轉晒落嚟呢度，睇下最尾會發生咩事，試下先。咁啊，唔係，咁啊，咁今日朋友呢度，下集見啦，拜拜，記得訂閱我，下集見，拜拜。